號稱順德最貴雲吞麵，湯底、麵底、雲吞都超有個性嘅一間店。最神奇嘅係佢嘅招牌竟然係鹹水雞。今日凍凍地啊，嘆翻間開咗30幾年嘅雲吞麵店啊，好多人叫佢富豪雲吞麵，因為真係會比平時啲貴2倍左右。但係佢嘅味道啊，每一樣都超有特點。湯底係清白過我副身家，但係勁鮮甜嘅雞湯味，入口係濃郁到啲甜味同埋你阿媽煲湯落好多紅蘿蔔粟米嘅陣味有得揮。之後嘅麵底就好少見嘅傳統鴨蛋麵啦，爽口而且冇鹼水味，連埋啖湯一啜，咩麵好食啊？再嚼佢咧係嗲得出有蛋黃香噶。最特別嘅都係啲雲吞，簡直係裝假餃啊！餃子扮雲吞咁大隻，入邊有3-4種菜料，都有唔同嘅口感。中意食辣嘅加埋佢個勁辣辣椒醬一齊食，係攞人命嘅辣啊！但係佢辣得好過癮，聽日去廁所啊仲過癮。不過今餐嘅重點其實係呢一隻，可以話順德最好食嘅鹹水雞啊，冇之一。你睇佢嘅爽鼻，睇佢嘅啫喱，再睇埋佢肉地，加埋有好濃香嘅麻油提味。最緊要係鹹水雞要入味，飲腸雞肉嘅鮮甜，每一啖咬落去都有汁嘅。我覺得佢真係大師傅啊！講起身係好簡單，但係浸得佢咁靚係真係好難。50蚊半隻喎，叫佢一隻啊，真係好食。食券買單，非常之特別嘅一間雲吞店，真係同我哋之前食嘅完全係唔同。淨係佢啲湯底啊，都值得你哋試一試啊！咁高評價。不過咁啊，1分錢1分貨係有啲貴㗎，但係我好少可覺得佢係貴得值嘅，因為佢啲嘢靚，所以你明知佢貴啦，你都係甘心情願食嘅。唔何得老雲嘅焗雞咁啊！